車站。係啊，松仙嶺索道站。冇理由話大都係 AAP 貴啲嘅。佢啱講逆佢就想嘛。哇，都係內容卡啫嘛。係咯，但係我就佢話佢唔知有冇睇過嘛？啊，呢度啊。睇下邊啲有跟上嚟未先？等埋啲團友啊，唔係安排住呢先咩？買票先啊！你行售票處9蚊咁嘅。咁中意300、400添，而家係咁㗎，一串串咁啊好啊！隔離嗰兩公嗰度仲喺度做呢度，係嘛？右手邊嗰度冇印象真係。呢兩個上次都有係嘛？得啲人不過坐第二台食飯㗎。咁慢點拍啊？萬一就拍唔到喎。哎呀！屌你老母，可以跟佢，你係大佬。佢坐喺隔離台食啊嘛，有嘢有啲印象，我哋咁講就。同嗰兩個成日去旅行嗰兩個坐。哇！呢度飛唔到啦，咁喐花一飛啊已經大風警告。但係你咁忙飛嚟做乜嘢咧？係咯，飛上去冇嘢睇啊！飛上去睇嘅。我上次少少霧都冇嘢睇啊！嗯。係咪行呢度㗎？其實係嘛？係咪行呢度？行啦，沿路去沿路翻咪得咯。你掹我凳喎，使乜綁絲帶啊？我見啲團友你跟住你行咯，你都唔知係行呢邊其實。要咁撚大個牌寫住索道，仲有條索道嘅咩？你睇下呢度咪索道都寫住，咁行翻落咪得？佢得個圈啫嘛，轉個圈啫嘛，圍住個山頂。哇！上嚟做乜嘢咧？白雪雪，大霧山，完全冇嘢睇啊！死啦！呢3日可能真係奶奶地嘢，呢3日。咩啊？呢3日應該會奶嘢，又落雨，聽朝睇埋個東江湖咯。又白雪雪，如果聽日東江湖都係咁嘅話，就奶晒，最後得個網山。如果網山落雨嘅話咧，奶晒。咁啊真係只係到此一遊啦。
我分上下路喎，咁我哋係咪應該行上路？上路行緊死喎，而家可以行上路㗎。嗱，呢個咪上路咯。你冇乜必要行上去啊！屌，其實而家我都唔知行去邊，其實唔係有冇必要行上去先？個導遊又唔喺度。啊，導遊唔會帶你行㗎，導遊只係話咩啫嘛？呢間廟咯。咁你都要話俾人聽點樣行啊，大佬！導遊咪我叫佢7點鐘落翻去咯。你真係不負責任嘅真係。喺個纜車度又冇講點樣行喎。人哋新學生嗰啲都話埋俾你聽點樣行㗎嘛，佢唔上去都。新學生有上去啊，導遊。但係佢未上到去之前已經同你講話，教你點樣行㗎嘛。呢條撚有乜撚都冇講。呢啲做咩嚟㗎？呢度餐廳嚟㗎，咁嗨！好似唔係餐廳嚟嘅喎。啊係啊，係啊，係咩？雲上餐廳啊！仲要上咯，真係。雲上餐廳仲要上。咁跟住點行咧又？700米喎，老細。700咩啊？4700米。我冇眼花。唔係高，全程4700米。健康報道。終點。咁跟住而家點行？冇嘢啊，車路嗰邊。嗰條車路嚟嘅呢條。比爾登街2132級，消耗卡路里幾多？冇喎，呢度落山嘅啫喎。冇㗎啦。冇啦。行完㗎啦。係咯，行完㗎啦喎。咦，做得傻仔啫！嗰邊又有樓梯行嘅喎。屌咩40蚊上呢度真係咩嚟？而家實習牌用手持雲台。喂，唔係喎，上呢度呢度睇咩個俯瞰個，上呢度俯瞰個咩嘅喎？點上啊？但係唔知你收唔收錢啊？即係上呢個梯嚟㗎嘛，不過唔知收唔收錢啊？